最特別咧就係呢個狀元及第粥，即係咩咧？自己煮嘅生滾粥。首先揀一個粥底，咁咧就好似係6蚊嘅嗱，呢度有寫住先點粥底份量，咁啊有2人份同埋即係嗰啲蒸咗好耐嗰種啦，又有半粒1/8粒鹹蛋黃啦，同埋有一隻雞翼嘅，咁啊同埋其他啲小配料啊。沙葛啊，我估呢個係乾瑤柱嚟㗎，個腐皮卷啊，我係一個好中意食腐皮卷嘅人嚟嘅。咁啊嗱，見到上邊有啲薑絲啊，有啲葱絲啊，切得好細緻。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而家朝頭早，哇！8點半都未夠，我所在位置係倉邊路啊！咁啊，今集影片咧係我一個人拍攝嘅。咁啊，一個人拍攝咧，同以往一樣啦，都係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咁我而家未食早餐嘅，同以往一樣。咁啊，今日我唔去食嗰啲街邊鋪頭啦，我打算咧去飲茶。咁啊，點解要飲茶咧？其實喺中山4路。倉邊路附近咧，好似我之前經常去嗰啲小食店咧，並不是太多老字號啊！我講一唔係有啲又未開門，一唔係有啲又過於新派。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啊，好明顯佢就係搭單做埋早餐㗎啦。咁如果各位翻到嚟又玩咁啱肚餓喎，咁啊試下不妨。但凡講究少少，我覺得都係唔好選擇呢啲，譬如話7點供應啊呢啲咧，冇乜必要嘅。咁啊有咩選擇咧？喺前邊呢度，喺呢度附近咧有2個地方飲茶，一個係我哋先頭經過以前叫做富豪大酒店大廈，我唔係好記得啦嚇。上邊有啲飲茶，另外咧就有2個，第一個喺對面東明軒，應該係2樓定係4樓，我唔記得。唐人軒飲茶，另外一個咧就喺佢對面呢度嘅炸粉街口嘅武林廚神啦。咁話説有一段時間武林廚神咧，因為佢冇打折啦，早茶時段冇打折啦，啲客咧就流失晒。咁啊早排同老婆經過見到，佢哋又有翻打折喎，咁應該會生意多翻啲吧嚇。今日去試試。而家係朝頭早翻工時段，哇！條路超級繁忙喎。係咪好似以前80年代咁，個個都係踩單車翻工嘅？咁啊，有好多都係踩電動自行車嘅過馬路。我先頭所講咧，東明軒就係面前呢棟大廈，你認住有個 KFC 咁就得㗎啦。佢個茶樓應該叫做唐人軒嘅，應該仲喺度做緊嘅。疫情嗰陣都捱得過，應該依家繼續有做。咁喺呢條路行去咧，丙人街定丙正街都係嗰度㗎啦。至於我要飲茶嘅地方咧，就武林廚神啊，上邊寫住全天茶事咁大字。咁喺邊度咧？隔離嗰度新義泰大廈。食完之後，我會入去炸粉街行下嘅，因為有一位觀眾話想睇下炸粉街裏邊嘅舊屋。咁但係佢提出要求拍攝嘅地方咧，應該都已經變化咗好多㗎啦。咁我哋上去食嘢先。好，我又上咗嚟茶樓呢度啦。哇！呢度多咗好多新嘢食喎。最特別咧就係呢個狀元及第粥，即係咩咧？自己煮嘅生滾粥。首先揀一個粥底，咁咧就好似係6蚊嘅嗱。呢度有寫住先點粥底份量，咁啊有2人份同埋4人份嘅，好似6蚊定7蚊嘅。然之後咧就喺度揀啦，揀你食嗰啲肉類啊、豬潤啊、金蠔啊、花膠啊，一應俱全喎。雞蛋又得啊，咁啊自己帶材料都得添，仲要15蚊一位，真係得意啊！不過今日得我一個最細份量都係2人份，咁啊冇點到啦。我見到咧好多叔叔阿姨台面都擺住煲㗎，咁啊睇下我哋食啲咩咧。首先咧，我知道佢哋呢個腐皮卷係好好食嘅，咁我就點咗1份。咁至於鳳爪咧，就因為得我一個人同埋太油膩，我唔係好想點。咁啊，仲有糯米雞我都係好中意嘅。通常咧，如果我係一個人飲茶嘅話咧，我都會選擇呢2樣嘅。如果老婆有嚟嘅話，可以再點埋呢個冰榴蓮。
咁啊價錢都唔算話好平㗎嚇，不過係節前打折之前，咁啊同好多茶樓一樣啦，一啲大路嘅點心都會有㗎啦，呢啲綠豆糕啊、牛肉丸啊、腸粉啊，各種一應俱全。之前一集影片咪同大家講過話，我好中意佢哋將嗰啲價格寫喺後邊嘅，寫個點心後邊嘅，咁啊要掃碼先睇到嘅。嗱，泉水粥底中份，咁啊生魚片金蠔一份一份擺落去啦，呢啲嘢有晒價錢就好啦。皮蛋啊5蚊，咁啊自己滾嘅喎，幾過癮嘅喎，與眾不同啦，係咪？淮山粒又有，咁啊再嚟咧嗱，後邊呢啲嘢有寫住價錢啊，方便得睇啦嘛。鳳爪啊、排骨啊、陳皮啊，大概都係30蚊不到啦。蒸粉果糯米雞23我點咗一份嘅，腐皮卷23我又點咗一份嘅。咁啊蝦餃啊30蚊，就貴啲咁多。蒸肉丸啊、蒸雲吞，仲要咁，我蒸雲吞係成份嚟嘅喎。不過佢哋武林廚神呢度咧，啲點心其實係幾特別嘅。譬如咧藤椒餃嚇，有個網喺上邊嘅，咁啊即係冰花嘅煎法啦。鹹肉粽又有鹹煎餅，話貴啊17蚊。咁啊大家大體上係睇到價錢啦，係嘛？油炸鬼又有啦，10蚊一條。咁後邊我就唔慢慢讀啦，因為咧我都係諗住去後邊街食碟腸粉嘅啫，整下走咗上嚟食飲茶。好，我嘅嘢食就嚟齊啦。咁啊珍珠雞啊，我哋廣州叫糯米雞嘅，咁即係好似一隻粽咁啦嚇。如果完全未食過嘅時候，咁啊但係當然同粽係好唔同，因為佢裏邊有糯米係包住雞肉嘅。咁啊如果喺香港咧就叫珍珠雞。我呢一籠有2隻嘅。以前咧讀小學時候咧，因為阿媽咧喺石井翻工嘅，咁咧嗰度有個叫做死啊！我唔記得叫咩名個餐廳，好出名啊！佢哋做珍珠雞。當時咧，阿媽咧要翻工，咁啊所以咧朝頭早咧就會蒸定一隻糯米雞俾我食嘅。嗰陣就好中意。咁呢隻糯米雞咩味咧？裏邊嘅餡料係足嘅，同埋食落口感覺唔到話好油嗰種感覺，但係咧少咗一種荷香味，至少我食到而家係未有嘅。咁啊〜除此之外，一切都幾好啊！糯米又夠緊實啦，唔會散收，即係嗰啲蒸咗好耐嗰種啦。又有半粒1/8粒鹹蛋黃啦，同埋有一隻雞翼嘅。咁啊，同埋其他啲小配料啊，沙葛啊，我估呢個係乾瑤柱嚟㗎。咁啊，糯米雞呢一樣嘢咧，就陪住我哋廣州人咧80年代出世嘅廣州人長大。當時物質唔係好豐富，但係咧阿爸阿媽都要翻工，咁啊有乜嘢食得係最快嘅，又飽肚嘅，又可以將一啲邊角料擺晒落去咧，其實就係糯米雞。糯米又夠飽肚，咁啊雞咧廣州多人食雞咧，咁有時候可能屋企啊食剩啲雞咪擺埋落去蒸熟佢咪係啦，係咪啊？不過好少人會喺屋企自己整糯米雞嘅，裏邊又有沙葛啦，都算蔬菜咯。其實飲食幾均衡，試下有鹹蛋黃呢部分先。咁佢食起身嘅口感咧，呢隻或者叫糯米雞，其實同粽係完全2件事情嚟嘅。幾好啊！料就夠足嘅嚇。冬菇啊，各種都有嘅，同埋咧我好中意佢係用呢種紙包住，咁蒸嘅時候啲水分咧咪唔會入到去，搞到佢濕晒啦。我而家記得石井嗰間餐廳叫咩名咧？就叫寶江樓。1年之前同老婆去過，嗰陣疫情啱啱開始嚴重，咁我又記得點解成日講翻疫情，因為啱過1年前嘅事啊嘛。嗰陣我同老婆去到隔離樓有事。咁啊，因為我哋經過，所以第一次黃碼就喺嗰度嘅。唔係喎，好似係8月份喎。因為我第一次8月份係生日嗰陣嘅，已經唔記得啦。食雞，佢係燒臘嗰種雞嚟嘅喎。咁樣嘅咩？
呢個要彈一下先啦嚇。我寧願你俾細啲都好啊。呢個好明顯就係燒臘檔嗰啲雞翼啊，燒雞翼啊，但係佢又唔甜嘅喎。係食得出嘅。接落嚟到腐皮卷啦，我係一個好中意食腐皮卷嘅人嚟嘅。咁啊嗱，見到上邊有啲薑絲啊，有啲葱絲啊，切得好細緻。咁啊1、2、3、4有4條，同埋佢唔係好大抽嗰種嘅，我好怕嗰種咧，哇揼到去下巴都仲未食晒嗰種嘅，啱啱好細細條。武林廚神佢哋啲腐皮卷整得幾好，有啲咧佢會蒸咗好耐，又或者啲汁咧浸得唔好啊，咁佢難免會硬硬地嘅。佢呢個咧成條都好腍嘅，又係我呢啲咧牙齒不好的人啊最喜歡啊。雖然未至於到話飲得啊下邊嗰啲汁，但係咧唔鹹嘅。嗰啲腐皮咧浸過之後咧包住裏邊嗰啲餡料。又有冬菇絲咧，我稍嫌佢菜嗰啲蔬菜嗰啲絲少嗰啲，即係冇咗嗰種爽口嘅感覺。搞嘢諗住買菜嘅。好多叔叔阿姨咧就嚟飲完茶就去買菜嘅，好開心啊！我買嘅嚟。係啊，我係去買菜㗎。至於茶樓嘅下邊咧，就係中山四路嘅。咁沿住呢個方向一直行過去咧，已經係北京路嘅。咁原來喺前邊咧仲有一個茶樓，樂淘軒都係唔錯嘅，不過咧超級火爆。樂淘軒咧同武林廚神咧差唔多嘅，又係有飲茶直落，又係有得點餸食飯嘅，呢度都有嘅。我嘅水話，好，我哋又食飽飽啦，我而家終於知道咩事啦。咁原來咧係5.99至6.99至係要充值先得嘅。好似我哋呢啲散客嘅話咧，咁係只有8.8折，不過8.8折都好啫。其實即係等於免翻一個茶位咯。呢度我係俾咗46蚊啊嘛，就係2個點心嘅錢啦，幾好喎。後邊食飽飽嘅，我哋又嚟行下炸粉街。咁嚟炸粉街咧係一位觀眾要求拍攝嘅，咁佢亦都提出咗幾個地方嘅要求，但係我可以同大家講都係揾唔到嘅。仲貴書院冇嘅，應該裏邊係有一個應該叫做圖書館嘅，我唔知係咪嗰度。再嚟仲有一個叫立新北路小學。哇！我真係唔知喺邊，聽都未聽過。咁我哋就帶大家行勻呢一條炸粉街。始終咧喺老城區啊，近越秀公園，又近西關啊，都唔算近西關，近東山口各種咧，所以咧呢度係特別有味道嘅。咁但係咧唔知點解人就不算太多。咁喺呢度咧美食啊有不少呢度其中一個啦，不過咧未開檔。每次經過咧，我都想試下㗎，可惜太早。都有瀨粉賣嘅喎，早知今朝嚟呢度咧。如果繼續往前行嘅話，我記得前邊仲有個麵包鋪嘅，但係具體到咩位置，我真係已經唔記得啦。我同大家科普一下點解炸粉街叫炸粉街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係以前有個婆，嗰個婆姓黃嘅，就喺呢度賣粉啊，咁咧就係因此得名㗎啦嚇。時至今日就梗係冇人喺度賣粉啦嚇，咁但係都係好有生活氣息嘅。又有呢啲餃子鋪啦，前邊仲有市場，但並不太大。咁以前啦仲會連通到去大新路嘅喎，但係我印象中大新路都好遠嘅噃，唔好理佢啦。咁係真係由炸粉開始得名嘅。咁炸粉其實咧，我估嘅就係應該係似瀨粉咁嘅嘢，因為我從資料上邊得知咧，從個做法係可以判斷得到應該係瀨粉嘅。呢度就炸粉東街，因為已經11月啦，所以咧開始有掛曆賣，全部都係掛曆。
因為始終可能附近出租屋比較少吧，我估嘅啫，所以咧個市場啊唔係好熱鬧嘅，都算老城區咧。但係對於周邊嚟講咧，幾個大市場，佢呢度算係比較冷清一個三角市。三角市有幾墟冚都唔使講啦。即使再行遠啲咧，去到珠江路咧、珠江市場咧，都係好熱鬧。我哋就帶大家去圖書館嗰度睇下，係舊圖書館。再嚟有觀眾就講過以前喺度讀書，嗱前邊咧確實係有一個學校嘅，咁而家應該係叫豪賢中學嚇，唔知有冇記錯嚇？因為咧呢度係好近豪賢路嘅。慢慢咧，我哋越嚟越近東風路咧，咁亦都近熱鬧嘅地方啊。前邊就係市場。咁至於我先頭所講嗰個圖書館，應該就喺前邊嘅，即係過咗呢個洗手間，大概去到咧前邊熱鬧嗰度附近啦。佢係寫住93號嘅。嗱，第一個地方學校就係呢度啦。咁而家咧已經變成廣州市第13中學㗎啦。咁如果早大概個零月之前到啦嚇，大概9月份到啦，一個多月之前啦，我曾經嚟過上邊嗰個字咧，仲係寫住豪賢中學嘅。咁啊，因為合併。咁啊，我女咧嗰陣啊讀書啊，爭啲分配咗嚟呢間學校啊。咁啊，因為豪賢中學咧附近係有13中學咧係將附近嘅學校咧大多數都合併晒嘅。咁啊，我阿媽以前都係讀13中，不過就唔係呢一間。你繼續往前行，以前嘅圖書館應該喺前邊呢個位置，就喺學校隔離嘅啫。咁啊，觀眾有提及過嘅，佢話書院啊各種，我相信應該就係呢度，因為有歷史嘅地方咧，只有呢個喺學校裏邊啊，咧前邊隔離，唔係喺裏邊。冇錯啦，就係呢度啦，已經變咗賣水果。佢係廣州啊首家私立圖書館啊，宣統2年1910年咁啊，將呢度咧有位梁女士啦，將呢度叫梁氏圖書館咁嘅，係第一所以圖書館命名嘅圖書館啦。咁啊，炸粉街咧，其實要行嘅地方咧，已經行得七七八八㗎啦。咁啊，越嚟越近市場。今日咧，感覺上比以往我哋嚟到咧，都係要熱鬧嘅喎。咁我仲記得咧，又講翻疫情嗰啲嘢。我同老婆啊，第一針打針啊，疫苗啊，都係喺度完成嘅。比我想象中熱鬧得多喎，又有水果賣。我之前2到3次嚟到咧，呢度咧都係好冷清啊！喺兩邊啲街坊市民呢個鐘數9點幾出嚟買餸。嗱，我估嘅咋嚇，因為之前咧我嚟得都唔係太早啊，可能當時天氣比較熱，咁啊好多街坊咧就一早已經嚟買完餸。咁啊時至今日涼爽翻好多，咁啊所以而家嚟買餸咯，飲完茶先嚟買餸啊嘛。呢度啲蔬菜價格咧，亦都唔係太貴嘅，咁啊正常啦，呢啲價錢係生菜3蚊半。我之前同老婆入去裏邊買過哈密瓜嘅，哇嗰個哈密瓜好食，仲要10蚊一個。咁啊當時我哋買嘅時候咧，都已經覺得得唔得㗎？咁但係食過我又知呢度賣雞蛋啊，靚雞蛋喎。雖然咧，同翻去中山3號炸粉街都仲未夠嗰度人，因為嗰度係3個市場構成嘅，咁啊，但係都勉強有少少嗰種感覺啦嚇。咁啊，其實嚟到呢度咧已經行完㗎啦，繼續往前行咧已經係豪賢路嚟㗎啦。嗰個蛋糕鋪喺呢度咧就要嚟買香蕉糕啦。香蕉糕睇下有冇先，係半斤好啦，半斤香蕉糕15蚊斤嚇。咁啊，仲有薩琪瑪、冬甩嘅各種似地，我哋去到芳村嗰度喎，下次經過可以再買。仲有呢個芝麻酥，我都係好中意食嘅。嗱，我咧買咗一袋香蕉糕啊，多嘅噃嚇，
9蚊㗎呢度，試下咩味啊？佢嗰啲香精味又唔算好濃喎，幾好喎，有啲都幾濃㗎嚇。咁啊，但係唔係成日食冇乜所謂。咁呢啲咧就攞翻去俾個女食下，俾個老婆食下。我係試過啦，幾好嘅係。咁啊，下次行過可以買啲包。咁接落嚟我就會往東高大道嗰個方向過去嘅。咁啊喺度行過去大概10零分鐘啦。咁我哋啱先去嗰度叫中山4路，其實東高大道咧喺中山3路附近啦嚇。咁啊所以過去，咁亦都係一位觀眾要求拍攝。其實之前已經拍攝過東高大道一次啦。啱啱拍攝完之後咧，佢就馬上留言喎，又話有個地方想睇，咁啊俾我拖咗好耐好耐。佢亦都留咗2次言㗎啦。咁唔去唔係太好嘅。跟住依家就過去。喺廣州咧，老越秀區啦嚇，我講呢度都算係嘅。有修建緊地鐵嘅地方咧，憑我印象2個，一個係呢度，另外一個咧就係大沙頭嗰度啦。咁啊老城區咧整地鐵都係好難嘅，嗰度都唔算越秀。咁如果係咁計咧，仲有烈士陵園嗰度啦嚇。真真正正意義上咧係老越秀區咧，呢度夾硬都計啦，其實都唔係嘅，但係好近咯，就只有呢度。紀念堂係修建緊地鐵嘅啫，咁我哋就繼續往前行，然之後轉左經過中山4路啊，過去東高大道嘅。好啦，咁啊，終於咧，我哋嚟到陵園西路，亦都嚟到最後一個環節。因為觀眾咧就要求我哋去拍東高大道，咁啊非常之好啊！佢咧將所有嘅路線寫晒出嚟，我最喜歡咁啊！咁啊，佢要求我哋咧喺陵園西路入去咧長平後街進去的，就喺前邊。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長平後街啦，咁鏡頭嘅後方咧就係陵園西路，咁我哋會喺呢度入去二環路17號嘅，咁啊有西北南面都拍一拍，觀眾要求非常之好啊！等我睇下路牌先。咁我記得以前咧呢個位置啊就係一個餐廳嚟，我唔記得咩名，好出名嘅。咁後尾佢哋搬咗過去中山3路啦。至於長平後街，我記得應該係喺呢度過去嘅。睇下先，呢度都仲係長平後街，喺前邊難道係
會唔會喺呢條巷仔轉過去呢？我而家企喺位置長平後街8號啊，呢度冇路嘅。因為咧觀眾講嘅係二橫路，佢冇講係長平後街二橫路，因為成日東高大道二橫路啊。不過點都好啦，即係具體方向咧我都係知嘅，因為一直往前行就已經係東高大道㗎啦。我而家企喺呢度都仲係叫做長平後街啊。錯啦，我面前見到就係寫住東高三橫路，等我睇下二橫路喺邊先。因為咧喺鏡頭嘅左邊咧就係一啲執法部門，我就不必要過去啦。我睇下前邊係咪呢度？呢度有個巷仔啊，唔知算唔算巷仔行過去嘅。其實東高大道咧係一條好有歷史嘅路嚟嘅，咁但係鑑於呢度咧係有好多執法部門㗎，譬如前邊有一個，咁咧所以點解我唔成日嚟拍就係有呢個原因。我而家行緊嘅係二橫路，咁極有理由相信咧喺左邊呢度平行過去咧就係二橫路㗎啦，呢度係三橫路，冇錯啦，就係面前呢度，我已經見到二橫路幾個字啦。咁即係話我以前經常留嗰條路，因為喺呢度咧係連通長平後街，即係陵園西路啦，同埋東高大道嘅一條路嚟嘅。觀眾要揾嘅咧係17號9樓，咁9樓我就梗係上唔到去嘅。等我睇下17號喺邊先。我而家企緊呢度咧，左手邊係1號，咁啊按道理應該喺左邊嘅。我哋睇住左邊嘅屋，我嘅憑印象咧，記得前邊好似冇一棟有9層高嘅樓喎，不過可能記錯嘅。通常我都係好容易記錯嘅咧。廢話少講，9號我都已經見到啦。咁我估嘅咋嚇，會唔會係前邊呢一棟？前邊呢一棟啱啱就係連通應該都係長平後街嘅一條路仔上邊啦嚇。喺呢度咧之前同大家嚟都睇過啦，好多面前呢種咧民國風嘅樓啊嘅屋㗎。呢度咧11號，同埋有好多咧都係不能內進，又或者門前不能停車嘅，因為咧呢度唔止一種執法部門嘅。呢度係13號，會唔會就係面前呢一棟咧？唔排除喎，因為觀眾咧亦都有講過，我見到啦，入邊係19號，咁我極有理由相信應該就係呢棟啦吧嚇。咁啊觀眾就話可唔可以影下4個面啊？咁當然可以啦。咁我再拼高啲睇下先，同埋我其實都未證實到佢係咪17號嘅，應該都係啊，按推斷，因為裏邊已經係19號啦嘛，石米外牆。有人住啦，上邊咧大多數都有防盜網嘅，我就嘗試一下喺呢度入去，同埋1樓呢位住戶啊，整到幾靚喎嚇！行下呢度，行下呢度，應該呢度係啦，呢度仲可以穿翻出去長平後街。咁同埋咧，我發現呢度好多人咧停車咧都幾方便㗎。呢度咪啱先我經過嘅長平後街嗰度咯，咁即係話呢棟樓啊。但係有個小問題咧，就係喺呢度行到盡頭轉左嗰度咧，入唔到去嘅喎。嗱，單車就過得到嘅，過去睇咗再講啦。好，冇錯啦，證實咗啦，呢度咧就已經係17號啦。咁上邊咧就係9樓㗎。咁二橫路嘅9層樓17號，咁喺呢度確實係就係連通長平後街，同埋有個阿姨咧喺度晾緊衫嗰度咧，行入去就係另外一個小區啦。咁只能睇到呢度啦。嚟咧我就會沿住東高大道行過去1橫路嘅北面有個小洋樓，拍攝一拍。咁即係話應該係啱先我經過嗰度嘅噃。
我哋喺度往右轉。終於我哋又差唔多到一橫路啦，前邊就係、咁。觀眾有講過啊，北面小洋樓，咁啊北面我估應該係面前呢一棟嘅，咁啊但係即便如此係咪都好，我都會同大家行晒呢條東高一橫路啦嚇。鏡頭正前方一直行翻出去咧，已經係中山三路，同埋等陣我都會去中山三路之後嘅。而家先行咗呢度先，咁啊亦都嚟過幾次㗎啦，亦都同大家講過，呢度咧已經變成一個歷史建築物，同埋呢度係有個咖啡店，但係咖啡店咧係有西餐食嘅。咁但係因為而家呢個時間啱啱夠10點，梗係未開門啦。班如此喎，佢仲有4層樓高㗎噃，睇過。佢呢個係新娘化妝間，咁但係又有嘢食嘅，又有攝影室嘅咖啡店嘅，應該就係呢度啦。唔知有冇機會下次可以過嚟呢度飲杯嘢呢？嚇，咖啡店咁啊，新娘影相啊，咁難道有好多人喺呢度影婚紗相咩？應該唔會嘅，佢只不過係將個地方擺喺呢度咁解嘅啫嚇。終於我哋係翻出嚟路口啦，亦都喺呢個越秀區婦幼保健院隔離，就會有一個中山三路小學嘅。咁東高大道咧，其實就唔算話太長嘅啫。一邊係連通中山三路啦，一邊就連通陵園西路啦，等於同陵園西路並排咁長。咁至於呢度咧，中山三路小學，我都有親戚喺度讀過小學嘅，就喺呢度啦。不過佢嘅正門咧就喺外邊。先頭我經過入去長平後街拍攝嘅時候咧，亦都經過佢門口。至於外邊就係車來車往嘅中山三路啦。Hello， 各位觀眾我哋而家又翻到嚟室內啦。咁大家覺得好奇怪，點解我嘅影片會喺室內拍攝嘅？其實事情係咁嘅。咁今日呢集影片咧，有一部分咧係我用舊嘅器材拍攝嘅 Osmo Pocket 嘅2代，有一部分咧係用 Osmo Pocket 嘅3代5連咪高峰嚟拍攝嘅。咁唔知大家分唔分辨得到邊部分啦？咁至於嚟到依家咧，我係有連咪高峰嘅。我啱先亦都睇過當時拍攝冇用咪高峰嘅畫面啦，接受得到，但係肯定唔係我接受到嘅範圍裏邊嘅。但係如果作為一啲普通記錄者嘅話，可能都夠用嘅嚇，唔用咪高峰。咁但係當然因為我嘅頻道我對聲音嘅要求係好高嘅，所以大家而家應該可以感受到聲音係比先頭要好吧？係咪？咁至於畫面咧，我亦都睇過啦。光圈大咗。感覺上後邊會有更多嘅虛化，我唔係好中意咁樣嚇，或者喺使用過程中慢慢改善啦。咁我用呢套系統咧用咗好耐嘅啦，呢個係 Osmo Pocket 嘅2代，係我第3部機，而家拍攝緊呢個畫面係第4部機，我足足買咗4部啦。我用呢部機咧已經拍攝過好多影片嘅啦。3年差唔多3年嘅時候咧。其中有一小部分係用iPhone 嘅 Mini 12拍攝嘅，咁嗰個時間唔係好長，通常嗰個時間嘅影片都係好短嘅。至於用呢一款機咧，而家已經用咗3代，而家測試緊第4部。1代我用咗最短時間嘅，開始嗰陣係冇講嘢嘅時間。咁一路喺條街度行，現場拍攝啦，接受得到畫面，包括穩定性各種都可以。咁及後去到應該係2021年尾嘅時候咧，
開始我就用一代啦，用翻舊嗰部一代，發現其實都慢慢自己學識咗用起身幾舒服喎。但係由於當時咧我自己大意啊，就充電嘅時候咧將嗰部機燒咗，咁我即刻就係買嗰部二代，及後就一直都係用二代嚟拍攝㗎啦。咁呢部係我買嘅第二部二代。好用，真係好用，包括到我好多現場嘅拍攝，大家有睇我嘅影片都知道啦。我老婆咧，尤其去市場嗰啲，我老婆從來唔會等我。譬如話我喺條街度行下行下，講緊現場環境啊，阿姨買餸啊，呢啲菜幾多錢？我老婆突然間就走咗去後邊，話要買番茄，要買豬肉咁樣樣嘅，咁佢係唔會等我。我對呢一款機嘅操控要求係好高，即是話隨時我就要影到我想影嘅嘢，馬上操作。通常我會將呢個操作叫盲操，即是話咧，我係唔會睇住畫面嘅，我撳呢幾粒掣，我就要知道我究竟係拍緊一個俯仰嘅畫面啦，平數嘅，抑或係影緊下邊呢一嚿嘢。阿老婆買緊呢個番茄喎，我要影佢嚿番茄好靚喎嚇，然之後咧。影完之後咧，阿老細攞去稱，我又即刻要將個畫面切換翻去。阿老細喺度稱緊嘅時候，到最尾買完啦，嘟完幾多錢？我仲俾緊錢喎，呢部機仲撈緊喎，即刻影俾咗幾多錢，然之後再切鏡切翻出去外邊條街好熱鬧。咁我係對呢部機嘅要求係咁嘅，佢係完全做得到。有咩唔好啊？有咩唔好就係呢嚿啦，真係。因為要咁樣稱住一抽嘢，因為觀眾就話但凡用過呢款機嘅觀眾都可能會講，點解唔用嗰個咪嘅？佢原裝嗰個咪嘅，有個問題就係嗰個咪咧經常會走甩咗嘅，唔知去咗邊嘅。咁嗰啲聲咧係會入唔到咪嘅。用大疆呢款機偶爾都會，但不多，而且咧佢仲係會有呢隻咪係仲會有內錄功能，真係可能會我成段唔記得晒喎，唔記得撳掣喎。我攞翻佢內錄功能咧，都可以用得到啊！咁好啦，到而家第三代啦。第三代咧，我買咗上次我去佛山買嘅，咁用咗一小段時間，感覺都幾好，係可以替代得到嘅。首先佢個畫面係夠大㗎啦，可以做得到開機比呢個仲要快。我每一次開機呢個嘅時候咧，我都要等佢連咪，我就會一路着住部機去同一個場景度拍攝。有時候我譬如同老婆去到一個場景啦，去到中市市場咁落車，我叫老婆你等等先，等我連好晒咪，連通咗你先至好去。但我老婆係從來唔會理我嘅，對一聲就唔見咗。譬如好似早幾日咁咧，我哋去到醉觀公園嚇，我哋又走失咗啦，佢又唔知去咗邊。咁我仲喺度影緊阿叔打乒乓波嘅時候咧，佢就唔知去咗邊㗎咯喎，好搞笑嘅。佢都係做得到嘅，但係缺陷就係要連咪。但係我而家用緊呢一個咧，就至少喺呢部分係改善咗，因為佢一擰個屏幕即刻就可以拍攝到㗎啦。但係啱啱開始用嘅時候咧，亦都有小問題啊。同呢個對比，咧，因為我切換畫面係可以好快嘅。我大多數咧都會用一個功能叫做俯仰拍攝，即是話無論嗰部機咁樣喐，佢又係正前方影嘅。咁樣喐又係正前方影嘅，咁樣揸住佢都係正前方影嘅。我係經常會用呢個功能嘅。咁而家用緊呢部機咧冇咁方便，因為佢唔係用實體鍵嚟控制嘅，而係通過觸控屏幕嚟控制嘅。咁呢一點係我唔係太喜歡嘅。咁第二，我以前咧好少會用呢個 stick 㗎嚟控制嗰個鏡頭上下嘅，我好少用嘅。咁而家呢部新機咧，我就必須要經常影，因為我好擔心佢啲品控唔係好掂啊，大疆啲品控。咁啊，如果係呢一代嘅話，我可以將呢一嚿抽走佢，真係壞咗喎，我將呢個抽走佢換個咪得咯。咁而家我用緊呢個應該係唔得嘅嚇，咁啊到時睇下點啦。但係確實佢開機係好快。與此同時咧，以前呢一款機大家睇下啦，佢嘅鏡頭咧。只要你係熄咗機咧，佢係會自由地喐㗎。咁如果我去到一啲可能要拍攝嘅場景，但係熄咗機咧，
我就要咁樣擺翻落嚟，因為如果唔係個鏡頭咧會損壞就唔好噶啦嘛。但係我而家用緊呢款機咧，佢熄咗機咧，個鏡頭係會有少量磁吸咁樣吸住喺上邊。咁但係當然啦，你嘅傻仔咁樣蹬嚟蹬去都係會歪咗嘅。佢就可以真係做得到。平時我關咗機咁樣揸住喺條街度行緊，我等緊我要拍攝嘅東西嘅時候咧，我就咁揸住，我就唔使擺翻落呢個殼嗰度。有拍啦，我先快脆掹翻個殼出嚟，然之後睇下個咪連唔連得到，連唔連得到咧，仲要望下呢度冇事啦，咁啊影就唔需要嘅。即是話我而家用緊呢個3代咧，佢捕捉嘅功能係快咗嘅。好多人都話新款呢款機喺拍攝嘅時候咧係會有上下震動。咁其實我可以講啦嚇，可能佢哋用得呢款機唔叻啦，我都有發言權啦，我都拍咗咁多。只要你喺構圖方面花少少功夫，就唔會出現呢啲情況嘅。咁又係嗰句，如果你揸住係咁摁，係咁摁，就幾勁嘅穩定器都死，只可能用嗰啲咧拍英超嗰啲啊、踢波嗰啲咧掛晒成個身嗰啲就冇事㗎啦。或者揾個荷里活攞個荷里活攝影嗰啲攝影師就應該得嘅，係唔會嘅。我可以同大家講，因為我唔係一個電子設備測評器材嘅頻道，我亦都唔多細講，我只係講下我一啲嘅感受。咁暫時用起身我都係滿意嘅。我最期待嘅佢係夜視功能，但我最唔喜歡嘅佢就係光圈太大。光圈大，夜視功能好，光圈大，朝頭早拍攝背景又虛化，究竟點樣作取一個取捨咧？咁我要用過先知，因為我並非一個專業人士，只不過我係用得呢套設備比較多嘅一個博主咁解嘅啫。我可能會抽個時間去拍攝一集夜晚嘅內容，而且我可以同大家講，我仲未識連呢個咪。呢一段咧就係我當時喺條街度拍攝緊，但係冇連咪嘅效果啦，我都唔攞嚟出街啦。但係咧最起碼嗱，而家睇到啊，後邊嘅背景係虛化嘅，咁啊我前置呢度咧係清晰嘅。咁好啦，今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涉及咗幾個內容。如果有觀眾想我幫你拍攝你曾經住過嘅地方嘅話，留言俾我啊，我會盡快幫你拍攝嘅。但係因為我同太太經常要外出，近期趁住而家天氣好，周圍去遊玩啊嘛，咁可能會延後少少啦。第二，至於呢部機，大家想知道有啲咩功能嘅話，你亦都可以留言俾我聽，因為有好多觀眾可能想試下買一部自己玩下各種記錄下生活啊咁我都會盡量試清楚佢先至答覆大家嘅。暫時都係滿意嘅嚇。各位觀眾，下集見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啦。下集見，拜拜。